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咁啊嚟到講緊係呢個下晝嘅下午茶時段啊，今日晏咗少少啦。今朝翻嚟咧就一朝早就要處理咗啲訂單先啦嚇，咁同埋有啲標迷咧都嚟咗攞標嚇。咁啊今日咧要介紹第一隻推介咧好有淵源喎。咁啊2年前咧我就揾過咧呢個假期前啊，又係揾咗呢隻私人珍藏出嚟。咁啊當時咧就係星期2嚟嘅，星期3咧就係呢個佛誕啦。咁啊今日咧亦都係尋日係佛誕，今日補假啦嚇。咁亦都係揾到同一款嘅私人珍藏出嚟。咁啊琴日執嘢嘅時候咧就揾咗出嚟。咁呢隻咧就係一隻呢隻係 Seiko舊裝嘅 NS， 咁呢隻舊裝 NS 咧就係比較大標徑一啲嘅嚇，大直徑標盤嘅，顏色用色非常之靚。咁啊綠色嘅放射性紋標盤，外方內圓嘅設計，一隻舊裝嘅 NS Day嚟嘅嚇，呢隻係 mechanical 嚇。咁呢隻錶咧講緊係佢係7S 機芯嘅，冇得手動上鏈嘅。我記得咧2年幾前咧我有。嗰陣時咧，師傅咧幫我改過咧，曾經咧係有啲咧就係我哋改咗做4R 機嘅，將佢咁加咗個小部件咧有得手動上鏈。咁而家我呢一隻咧就冇嚇，原汁原味嘅，冇改過嘅嚇，咁就咁7S 機芯嚟嘅，shake 嘅搖嘅機芯嚟嘅。咁個 index 咧就做咗金屬嘅一個 index 啦嚇，咁你見到好靚仔啊，綠色嘅放射性紋標盤，加上咗 day 嘅佈局啊，星期日曆窗嘅佈局。咁再加上咗橙色嘅指針啦嚇，咁綠狀橙色。再加埋少少金色嘅點綴，咁外方內圓嘅設計大標徑嚟嘅。咁而家咧其實咧好多舊裝即係好多舊裝精工五仔盾牌啦嚇，咁都有坊間咧，雖然咧買少見少，但係都會仲見得到。咁但係要去到呢個大標徑嘅43.5mm咧，就真係買少見少啦。咁銀色嘅不鏽鋼外殼啦，做咗一個拉絲質感嘅，錶腳位置做咗光身嘅。咁延伸到錶帶方面咧，呢個咧就好似 Seiko Fine Sport 咁喎，採用咗實心鋼帶嘅，兩旁做咗拉絲，中間做咗光身嘅。我睇埋錶扣先，錶扣咧佢就做咗短身扣啊，做咗短身扣，得一粒微條窿位嘅，上面都有翻 Seiko 嘅 logo 喺度。好啦，咁啊睇埋個錶扣先，錶扣咧就係做咗一個光身嘅薄橋。唯獨是咧我自己覺得有少少美中不足啦。如果能夠做翻長扣咧，多一兩粒微條窿位會更加好。好啦，睇埋個錶底啦。呢隻舊裝嘅停產款，螺旋式鎖嘅一個透視底蓋啦，上面寫 7S 嘅機芯啦，寫 water resist 啦嚇，5個巴防水啦，寫 stainless steel 咁樣嘅嚇，不鏽鋼嘅。好啦，反翻過嚟正面俾大家睇下先。佢就係一個 shake 嘅機芯啦，搖嘅機芯啦嚇，做咗放射性紋嘅標盤啊，綠色嘅少少漸變色感啊個標盤啊，少少煙燻漸變色感嘅。咁試下剔起咗標冠先。7S 機芯就冇停秒嘅，如果冇改裝又冇停秒功能嘅。因為後期嗰啲咧，我曾經試過咧，有啲係做咗改裝啦，同標迷都有改裝過。咁咧就加咗個輪落去咧，就轉咗好似4R 機咁樣手動上鏈嘅嚇。呢個咧就冇停秒功能啦，半格我哋向下轉動，較升旗，輕微突聲嘅一格格跳嘅。都幾好手感喎，突聲都幾響喎。好啦，跟住咧，我試下向上轉動，交嘅力都係輕微突聲嘅，一格格跳。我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錶冠，一個拉推冠。成隻錶咧講緊43.5mm嘅錶徑啦，咁有翻咁上下嘅手感喎，都係墜手感，有翻咁上下墜手感嘅。佢就冇帶夜光㗎，純粹咧就係一個金屬嘅條釘刻度，好有70-80年代風格嘅一個金屬嘅 index 啦。拉近少少俾大家睇下，佢做咗凸起嘅立體字釘㗎，做咗立體字釘嘅。同埋呢個內影邊框咧微微向入傾斜嘅，有啲層次感啊，其實啲細節位都有啲層次感嘅。我試下磅一磅個重量俾大家睇先，應該手攞應該去到150幾個 gram 啊，有係150幾個 gram 嚇。有啲手感啊隻錶都嚇。如果講潛水錶嚟講咧嚇，sorry，170幾個 gram 先，我記錯啊，179個 gram 添啊，去到170幾個 gram 啊，係179個 gram 嘅。好，至於直徑方面咧，度埋俾大家睇睇先。直徑方面咧就去到講緊係呢個43.9mm 嘅錶徑啊，43.9mm錶徑。厚度方面咧講緊係11.5mm 厚度，而甩to甩咧就去到講係49.5嘅。好啦，試下戴上去豬仔14.8手腕俾大家睇下先。大錶徑啊，講緊係43.5mm嘅錶徑，方方圓圓嘅一個設計。咁所以咧，同一般圓形嘅手錶咧睇法唔同嘅，佢有少少方腳嘅外殼啦。咁所以咧變咗大隻嘅，成隻錶有啲霸氣感嘅。咁
如果中意大標勁嘅你，中意 Seiko 舊裝嘅話咧，中意停產款嘅話咧，呢一隻就啱晒你啦。咁啊嗱，講緊幾多錢咧嚇？豬仔嘅私人珍藏，咁啊2年幾前咧我都賣到差唔多1,900蚊嘅，好似爭1898係啊咁上下嘅，應該係咁上下價錢啦。咁啊嗱豬仔一樣嘅啫，圍起都差唔多價錢啦，1908蚊1908咁啊嗱，揾到多一隻出嚟啊！咁啊，其實我應該印象中我仲有收埋2隻嘅，不過真係琴晚都揾唔到，琴晚都好夜整到下，即係趁有啲時間慢慢執下嘢，咁就執咗呢隻出嚟。咁所以今日咧就預備咗第一隻介紹俾大家，咁睇下邊個假期咧有緣啦，而又中意隻手錶咧，可以帶佢翻屋企啦因為呢隻咧真係買少見少啦仲少見過呢個舊裝精工五仔盾牌啊！咁但係呢隻錶咧就有個小插曲㗎，其實2年幾前咧我都而家近排都好少見嗰個錶迷，就係咧佢買咗隻假貨啦，當然係佢話俾我聽800蚊買到，咁我800蚊冇可能喎呢隻錶佢唔係舊裝精工五仔盾牌喎800蚊即係當年咧未停產入貨都未必得係啦，當年售賣嘅價錢都未必得，咁何況係講緊停咗產咁佢已經跟住我問佢喺邊度買咧，佢就話喺大陸買咁應該係佢買咗假錶咁當時借咗俾我睇，咁但係咧佢嗰啲做工咧就比較粗糙啦，啲拉絲打磨都比較粗糙呢啲腳位都做得比較粗糙。咁嗱，呢隻舊裝嘅精工五仔盾牌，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呢個係金色嘅 index 咁同埋咧佢嗰個 logo 咧係即係呢度拉大咧呢個精工嘅五仔特字 logo， 我記得好似係有啲好粗糙嘅打磨啦，好粗糙打磨。咁你見到而家好靚身嘅好靚身嘅，啲指針都冇花冇成咁做得幾靚幾有質感嘅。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啦，係1908蚊1908呢隻舊裝嘅 NOS 咁有翻呢個原裝盒啦有翻精工盒啦，係啦，有翻呢個warranty card 啦有翻我哋嘅收據1年保。希望你中意呢個推介啦，呢隻係舊裝嘅呢個外方來源嘅設計橙色指針撞綠色標盤，希望你中意我推介呢個標冠咧就有滾花積重行坑紋，但係佢就冇 logo 喺個標冠上面冇做 logo 嘅咁但係都幾靚整體都唔錯。咁希望你中意我嘅推介啦，拜拜。